大家好，我係 Peter。剛才 customer call 關於元鎖問題，佢係呢種元鎖夾落去嘅元鎖，而家佢呢粒嘢冇彈出嚟，佢就講 Peter 過嚟幫我換咗，佢 jam 咗，其實唔係 jam 咗，一種方法可以 set 得佢 ，OK， 好容易啊！你撳落去，轉咗唔得，再轉右，佢一個地方俾你轉到啊，轉咗啊，佢彈出嚟咗啦。呢種鎖有兩種功能，一種係 store room 鎖功能，一種係普通鎖功能。你撳咗之後，佢彈出嚟。store room 嗰種咧係撳落去，佢冇彈出嚟嘅，有全部彈出嚟嘅。當你門一閂咗，即係 store room 佢哋一定要好似一鎖門就閂咗，你就用鎖匙開咯。所以呢種鎖咧叫 2 in 1嘅 store room 鎖，唔係普通門鎖。所以而家我開俾大家睇個原理係點樣入邊。啊，通常呢個撳嘅地方呢度一個 pin， 你撳落去推出嚟。啊，你睇下，你注意下呢個撳響嗱，一撳落去一轉開呢邊。啊，佢就冇彈出嚟咯。啊，通常佢 jam 咗，佢哋講 jam 咗，其實冇 jam。呢個撳翻落嚟，推翻出去，啊，佢就開咗啦。佢就係呢個原理啊。佢唔係話全部元鎖都有咁嘅功能㗎。呢個點講？推完翻嚟比較貴，啊，價錢貴啲。啊，呢個就平啲嘅。我開俾大家睇下，佢係冇推完翻嚟嘅功能嘅。嗱，佢完全冇得的嘅。冇得轉嘅呢個，呢個冇呢個最攞乜嘅普通元鎖啫。今日嘅信息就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